萬張票俾人哋，一條金條唔識同人攞，你話我係咪蠢啊？真係黐線喎！我真係傻火嚟，唔怪得呢叫我傻火喎，真係傻喎我。俾咗支票人哋話一條金條唔識同人攞，我買62兩金㗎嘛，嗰條300蚊一兩，3部都18萬啊嘛。真係傻喎！真係黐線喎！真係傻火嚟啊！唔怪得呢叫我傻火，真係傻火。真係蠢㗎啦！而家4000幾蚊盎司喎。啊！而家4000幾蚊盎司。唔好講啦，嘥氣啦！講佢隻肉赤啦，18萬俾人哋一條金條都唔識同人攞，我又衰喎，應該叫我爹哋同我買啊嘛，將支票俾阿爹哋，爹哋唔會食我噶嘛，爹哋唔會噶嘛，你話我係咪死蠢啊？走去嗰間嘢係買賣金條嘅，買賣金條嘅嗰間嘢喺旺角新華戲院後邊嘅。我真係死蠢嘅真係，唔好講啦，真係人蠢冇藥醫啊，醫咗都變白痴嘅真係。你都唔好咁蠢啊，俾人呃啊！你有錢都冇俾人知啊，唔係俾人哋撩佢晒啲錢，你喊都無謂嗰陣時。而家幾多而家？而家5點咩啊？38分，4點38分。過到5點走啦。嚇？是但啦。買豆啊！哎呀，呢度行落去有冇得買啊？有。呢度行落去喎。隔離有惠康。惠康買啊！是但啦。嗰個阿婆幾多歲啊？你估？嗰個阿婆幾多歲？做乜指人哋啫？嗰個阿婆幾多歲啊？我點知人幾多歲啊？你估啊？紫色衫嗰個啊？紫色衫嗰個啊？冇白頭髮嗰個？係啊係啊。70零啊？ 70零啊？白頭髮嗰個80幾咯。你揾份呢啲工做啦，賣派活啦，做水巴呢啲呢啲樓仔啊，做水巴都好啊，都有2萬蚊個月啦，唔係2萬1萬8啊，一年2萬24萬啊，大佬，你做乜唔去做嘢啊？你咁懶，你真係啊！你上60歲冇人請你啊，你到50歲仲有人請。60歲冇人睺你㗎，叫你阿伯翻屋企啦你。
呢個左手左腳啊，手腳慢啊，60歲。而家呢啲後生仔嗱，呢啲後生仔戴眼鏡呢個後生仔係嗱做水花啦，你叻，做嘢啦，唔做嘢喺度 hea 足20幾年啦，你幾多歲畢業啊？你幾多歲啊？29。啊？29。你而家50幾啊？51。51，咪成30年喎，29、30年係咪啊？20年啊！屌，你真係都唔知做乜鬼。哎呀，我屋企個台面啊，冚唪唥都銀仔，成台面都係銀仔，100幾蚊銀仔啊！